大家好，又係我 Kerry 啦。之前呢，我分享過一個錫紙包嘅蒜蓉蝦，咁今日呢，做個更加簡單嘅，好好玩嘅，好少油嘅蒜蓉焗鮮油錫紙包嘅，咁下邊會煎啲粉絲嘅，煎啲韓國粉絲，好好食，好容易做。大家好，嗱，隔住個芒呢，分享食譜就多啦。咁現場分享呢，就未試過喎。4月9號呢，我會喺煤氣烹飪中心度開班嘅。4月9號下晝2點到5點，係會示範呢個碌鴨同埋呢個現場實習呢，就呢個香茅蒜蓉大蝦嘅實習呢嘅意思，即係我教完，跟住你哋做啦。希望大家踴躍參加，大家見下面。咁呢就有條 link 呢，就放咗喺說明欄度，大家可以上煤氣嘅網站睇下嘅。一班嘅名額呢，好似得24個嘅咋，所以大家快啲報名啦。嗱，我哋睇下今日嘅原材料。嗱，咁有啲魷魚仔，細隻嘅鮮甜嘅，同埋滑啲嘅，好正啊！啱啱街市買呢度買咗50蚊。即係一碟25，我買咗2碟啊。其實熟咗之後唔係咁多，我2嘢食晒。蒜頭10幾粒到啦，一條辣椒合適嘅，同埋咧有啲味，有少辣味，但係其實唔係好辣嘅，唔放心。蔥啦，我哋會有蔥花嘅。嗱，就係咁簡單嘅材料啦。咁海外嘅網友如果佢買唔到鮮魷魚，咪用急凍嘅咯。嗱，然後有少韓國粉絲，上次用剩嘅，如果你冇嘅，你用翻我哋本地嘅粉絲就 OK 噶啦，或者米粉都得嘅。嗱，首先呢，我哋切蔥花，將啲蔥全部攞嚟切蔥花，大粒少少嘅，大粒先好食噶。咁到時候呢，你會見到我哋撈少蔥花落去，咁樣呢就會香好多。同埋靚仔啲啊！佢始終佢魷魚係白色嘅，好單調啊。始終佢卡翻少顏色靚啲咧，睇落去都正啊嘛。咁大粒少少啦，盡量我中意大粒嘅，食落去香啲嘅。一條辣椒，嗱，唔食得辣嘅可以唔放嘅，係啦，唔係主要嘅味道，主要味道喺蒜頭，即係蒜蓉嗰度。嗱，跟住我哋有10幾粒蒜頭啦，好啦，我哋就咁好簡單咁樣。壓爛佢，然後去皮就 OK 啦。咁用手攪啦，我覺得今次就係用刀切啦，因為唔係咁多，唔需要太多。太多你搶咗魷魚嘅味道啊，有少少咁就 OK 啦。咁咧魷魚嗰啲鮮味先會出嚟噶嘛。嗱，我哋將佢稍微切一切，去切碎少少。咁你可以試下好似我呢個方法啦，左手撳住個刀頭，右手喺後邊擺動把刀。咁樣去切嘢呢，其實切洋蔥所有其他都得嘅，咁啊乾淨好多，整乾淨整齊，即係唔會飛到四圍都係啊嘛。尤其是呢，你切甩屎啊，即係啲果仁嘅時候呢，呢個方法係比較好，好乾淨嘅，唔會飛到四圍都係。嗱，我哋咁上下 size 到啦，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我哋放埋喺邊先啊。放埋一隻碟度呢，咁樣就會方便啲啦，又乾淨啲，就咁樣啦。嗱，跟住魷魚我哋處理下佢啲魷魚仔。嗱，紫色面頭紫色嗰層皮呢，紫色嗰層皮呢可以刮咗佢嘅，可以留翻佢嘅，食得嘅。其實咁刮咗佢咪靚仔啲咯，又唔理啦，冇所謂。嗱，我哋開咗佢。魷魚身將佢解開佢之後，將入邊啲內臟啊，同埋嗰條透明嘅骨攞咗佢出嚟。嗱，就係咁樣一隻魷魚。嗱，上面嗰節咧，我哋抽佢出嚟，我等間另外處理。嗱，下邊個魷魚個身啦，我哋刮咗一開二啦，咁樣啦，劏開佢先，跟住將入邊嗰啲嘢刮咗出嚟，有條透明嘅骨嘅唔要。然後咧，我哋刮咗啲皮去，咁就得噶啦。刀仔都可以嘅，好簡單。
魷魚仔唔需要切花嘅，切咗花呢，蟹嘅，我覺得唔好食嘅。嗱，咁樣成塊係最滑嘅，所以慳翻好多功夫，同埋咧鮮甜好多嘅魷魚仔。要食啲細嘅魷魚多過大嘅魷魚，其實嗱，跟住咧我哋拎去洗一洗佢，咁就 OK 啦。咁攞佢個皮有少少，你咪清埋佢咯。咁同埋洗乾淨，好簡單，洗一洗就得噶啦。其實即係睇下佢仲檢查下佢仲有冇啲內臟啊，骨啊，應該唔會嘅。你切咗之後咁啊，刮一刮佢就 OK 啦。又擎乾水，放埋喺側邊度擎一擎水先。嗱，我哋跟住洗個頭嗰忽啊。嗱，有眼睛對落嗰啲我哋全部唔要，淨係要佢上面嗰啲鬚就 O K 啦。因為下邊嗰度咧，佢有啲骨頭咧好硬嘅。我哋嗱睇下嗱，上面啲鬚我哋要留翻去嘅。嗱，下邊嗰啲唔要噶啦。咁兩個眼睛梗係唔要啦，入邊好多墨汁嘅，小心啊！嗱，俾你睇下。嗱，我哋就係咁樣啦。嗱，睇下有墨汁嘅，跟住咧。我哋淨係要上面嗰忽，下邊啲唔要啦。啲骨頭啊，啲硬棍棍嗰啲唔好食嘅。嗱，就係咁啦。我哋要咗上面啲洗乾淨，搞掂。有少皮嘅，留翻去啦，唔緊要啊，食得噶。俾少耐性啦，我哋而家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嗱，跟住我哋放埋一邊擎乾水，然後我哋準備隻鑊。咁呢隻鑊咧，我哋放少油，凍油落。跟住我將啲蒜蓉咧炒一炒佢，將啲蒜，等佢咧唔會咁辣。嗱，等間你會見到嘅，稍微炒一炒佢就 O K 噶啦。麻煩大家記有可能有廣告喎，你可以一邊欣賞美麗嘅廣告啊，一邊幫狗狗貓貓掃下背啦，廚房呼吸跑或者騎樓行下嘅，唔該。係啦，嗱，你見到少少油已經滾起咗啦，唔需要有色嘅。即係唔需要金黃色嘅，咁啊 OK，基本上 OK 嘅，炒一炒佢就得噶啦。然後我哋會用翻呢隻鑊嘅，唔需要洗。我哋有啲韓國粉絲啊嘛，我哋攞嚟烚一烚佢。嗱，搞掂，放埋一邊先。跟住我哋加水煮滾佢。嗱，我哋落少少呢個韓國粉絲落去，咁好簡單啫。呢韓國粉絲咧就16分鐘就 OK 噶啦。16分鐘，慢慢烚，唔使急嘅，係啦，亦都唔需要太過大火，將微滾起咁樣，6分鐘都索夠就 OK 嘅啦。同埋咧，你可以喺啲水度加少少鹽，啲咁多就夠噶啦。咁佢有少底味咪 OK 咯。但係我都冇加，因為等間我會魷魚嗰度會，我覺得夠味噶啦。其實嗱，6分鐘到啦，嗱跟住咧。嗱，我哋撈佢出嚟，嗱，然後啦，跟住咧，我哋咧攞去沖一沖啲凍水，咁啊 OK 啦。嗱，佢都幾長嘅，你可以剪幾下，搵個鉸剪剪幾下就得噶啦。咁等間放落去焗嘅時候咧，會容易啲。嗱，而家你烚完6分鐘之後，可以攞出嚟試下嘅，佢軟軟地，但係有口感嘅。嗱，我哋搵啲凍水沖翻凍佢。咁咧，擎乾去搞掂。嗱，跟住我哋準備張錫紙，大張少少，我哋要將佢對摺嘅，因為嗱大張嘅對摺，嗱咁樣就 OK 啦。嗱，跟住咧，我哋咧搽少油喺入邊，等間我哋放魷魚同粉絲個位。嗱，然後咧我哋擺埋一邊先。嗱，啱啱嗰啲魷魚已經擎乾水啦，要擎乾水喎。嗱，跟住咧好簡單啫，我哋啱啱咪啲蒜蓉嘅，嗰啲蒜頭啊咁樣放晒落去，跟住放啲蔥落去，跟住咧我哋會放少少鹽落去，撈一撈佢，咁啊 OK 噶啦。嗱，蒜頭，嗱少少辣椒，一半嘅辣椒我先放咗落去，留翻一半咧最後放嘅，攞嚟做裝飾，我哋撈一撈佢。嗱，跟住放少鹽。如果你接受到咧，你可以放少少雞粉落去，咁佢鮮味咧就會更加勁嘅。雞粉咧係有用喺呢個過程裏邊，少少雞粉，跟住撈勻佢就可以。嗱，跟住啦，
嗱，我哋將啱啱嗰啲粉絲我哋放喺底部啦，然後上面咧我哋跟住我哋咪上面放魷魚咯，係啦，放喺上邊，唔好調轉喎。嗱就係咁樣啦，咁咧魷魚嗰啲汁咧就會落晒，等一熟嘅時候咧就落晒落啲粉絲嗰度，咁啲粉絲就好正，啲精華完全全喺晒入邊，唔會嘥嘅。嗱，跟住我哋將佢封好去。咁之前有網友問，嗱，其實咧嗰條邊咧攣緊少少啦，其實你接幾層就得噶啦，其實唔需要咁大壓力嘅，我覺得。簡單嚟講就唔好佢煮嘅過程裏邊咧，佢啲蒸氣唔好俾佢漏咗出嚟咧就 O K 啦，就係咁樣啫嘛。原汁原味啊，唔好咁樣做。所有魷魚嗰啲汁嗰啲精華唔嘥，落晒落喺粉絲度。嗱，跟住慢火，我哋準備一隻平底鑊，闊身少少噶啦，夠擺你個包嘢。嗱，我哋慢火開始，慢慢嚟，慢慢火。呢個過程咧，我總共咧就用咗約莫7分鐘，跟住佢就會脹起噶啦，發脹。等間你會見到噶啦。嗱，跟住咧，我哋慢慢火，我哋不停轉換佢嘅位置，因為咧，佢隻鑊始終大啊嘛。咁如果你用焗爐嘅，好多網友問噶啦，咁你咪180度左右焗咯，焗到佢發脹咗，跟住咧其他步驟都一樣嘅啫嘛。咁氣炸鍋我就唔知啦，啲氣炸鍋而家咁大個咩氣炸鍋？分鐘到你見到佢咧明顯開始脹啦，入邊係啦，睇到開始脹啦。嗱，呢個時候咧。脹啦，我係用咗快鏡嘅，係啦。嗱，跟住咧，我哋去醬咧，我哋將喺上面吉個窿，幫佢唞一唞氣。嗱，就係咁樣啦，咁就得噶啦，基本上。跟住咧，再2分鐘之後咧，你熄火，咁就 O K 噶啦，好簡單咋。2分鐘之後啦，我熄咗火啦，即係7+2啊。嗱，我哋解開佢嘅時候，你小心啲，隻手離遠啲，可能啲蒸汽會燙到你嘅。嗱，跟住就食得啦。嗱，你睇下你夠唔夠鹹啦？每個人都唔同。鹹咧加少生抽，我咧就加咗少麻油，咁就正啦。嗱，好正啊！啲精華落晒落喺粉絲度，啲鮮油好鮮嘅，咁樣食好鮮味嘅，勁正。嗱，麻煩咧未訂閱請訂閱，訂閱係免費嘅，可以話俾個 like 我啦，分享俾朋友啦。喺度先。好鮮味嘅，少少蒜蓉就夠噶啦，調一調味咁樣咧就正啦。如果食到辣，落少少辣椒，攞嚟做餸一流啊，一啲都唔失禮啊。嗱，今日咧差唔多啦，希望大家中意啦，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。